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金山郊野公園啊，去睇馬騮山。咁咧，我真係即係要講下，我真係好大向你，幾十歲人，幾十歲人第一次嚟呢度。喂，即係其實香港真係好多地方未去過。其實好大，香港好大，即係有好多地方可以，即係大家可以去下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嚟到呢度，咁樣就好啦。嗱，有好多提示啊，切勿餵飼猴子啊。但係我今日準備咗啲伴手禮俾啲馬騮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就要嚟親親馬騮，親親大師。哇！好慘啊！呢隻馬騮，斷咗隻手啊！入去食隻下先啊！係啊，好慘啊！呢隻馬騮。依家咧開到機㗎啦嘛，開隻啦。嗱依家咧我就要慰勞下啲猴子猴孫先，係啦。哇！望住我啦，啲馬騮已經喺度養下先，哇！深度接觸。